哦，有得啦，有得啦，啱啱我同師傅咁一人一碗咁樣，然之後就有啲炸串啦。啖湯真係聞佢幾香啊嘛，咁去試下。哇！呢碗嘢啲粉同埋啲麵啊，全部可以加嘅，真係可以話食到飽為止嘅呢度。嗱，呢個小酥肉啊，配呢個一流啊，我覺得。炸茄子。真係講真，落班嚟食碗嘢，點幾轉自己中意食嘅炸串。即係可以話用心嚟，即係我睇呢個麻辣燙成蚊，冇咩彈咯。